所以我哋有一隻股啦，買唔到 A 股，我哋可以買 A50基金啦，都仲可以 hold 住啲位做。就係話宏觀調買就係咁解，因為國家咧唔係希望啲企業咧做好。咁我哋仲記得一樣嘢，因為我成日都會出差㗎，同啲廠傾下啦嚇。咁佢哋其實條數咧，每日都係諗一樣嘢，點樣做細條數，點樣避稅嘅啫。咁佢哋條數每年做咗出嚟咧，佢哋業績升咗5成咧，其實可能升咗8成㗎啦已經。大家會唔會有咁嘅經驗？佢哋其實賺錢好勁嘅，不過條數咧就唔想谷得咁行，出年辛苦同埋多啲稅，即係益咗國家嘅啫。所以點解啲分 house 啊啲基金咧成日估錯咗啲業績咧嚇？點解中信銀行公布業績可以升8成嘅咧嚇？1398嚇，工商銀行公布業績只可以有調升嗰個盈利預測啦，因為佢哋永遠都係用舊年嘅 PE， 同埋佢哋都好多鬼佬唔識睇中文嘅，同我哋傾偈又唔識冇走杯底，咁好多嘢都唔知嘅。咁你每年咧都估錯嘅喎，每年都要調升嘅喎。咁其實就代表緊我哋國家咧，即係經濟係好強勁嚇，我哋就要用一個超級大國去睇，就唔好用一個發展中嘅經濟體系去睇佢嚇。任何一啲大調整咧，你見到國家出啲政策想出嚟抬下咧，咁你就可以眯埋眼買嚇。咁而家咧喺呢一刻咧，你見到佢營造緊，我哋可以叫雙底啦。同埋有啲利好形態出現咗啦嚇，係慢慢咁樣攀升喺度收緊貨嘅階段嚇。咁睇下過呢個頂覺得靚唔靚啦嚇。咁我哋仲係覺得佢會好嘅。咁但係嚟緊呢一個禮拜咧，可能股市有啲震盪啦，因為美國公布業績啊，同埋啱加息。但係我又唔覺得話國內加息咧係會影響到乜嘢。如果佢係想去衰嘅，今次個組合拳啊唔會出2拳啦，出3拳啦，加多啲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可以睇下留意嚟緊呢兩樣嘅反應。要某啲股票都可以加碼，我都好同意阿 CWJ 講，今年嘅王牌咧就係1800同埋1898。點解佢哋會咁樣做咧？佢每年都喺嗰啲基金裏邊咧，就做一啲比較表現好嘅基金，而呢啲基金組合大部分嘅比例係一啲重磅嘅股票，佢哋點都會谷好佢嘅。咁到去出年咧，啲基金公司咧就可以再做一啲 project 出嚟，一啲新嘅組合，就吸收一啲新錢。嗰啲新錢就嚟自咩咧？就嚟自一啲 futures 原油嗰度咁樣炒作翻嚟嘅錢。咁如果你見到個圖表咧係好嘅，即係話呢啲遊資咧仲會好，加上咧嗰啲債市各樣利率走勢咧就冇吸引到呢啲新嘅資金入去咧，咁對個股市就好有利嘅。所以我哋咧就有時睇下呢啲圖表咧就會有個大勢，知道嗰個 money flow 係點樣。而家我會係當係3浪上升咯，係但係其實佢啲轉角位就唔係好明顯，波浪理論就有唔好處。你點樣數佢啲2浪咧？數唔到根本呢度。最近啲你不如攞個咪咧。深圳。其實 A 股咧，我就都唔使點樣睇圖表，淨係睇佢啲有效圖形就得㗎啦。睇幾粒陽燭就知道佢個底做得好唔好，或者個頂做得靚唔靚，衝嘅時候係點樣。你見到人哋跑100公尺，你都睇佢起步啦，中段係跑成點啦，係咪？我哋睇圖表都係一樣啊，就切記唔好用2、3支陽燭做一個息路出嚟，就去買入同埋沽出嚇。我哋睇嘢睇一段時間，將個市況咧用陰陽燭咧。去到傳譯翻出嚟個市況，開始露少少3B 嗰啲出嚟係咪？多謝你提醒，我又縮翻少少先。即係唔係我鼓勵你介紹多啲對。好啊。其實3B 咧唔可以話3言2語講到嘅。咁咧我又講一講頭先講咗個 money flow 啦，見到個大勢咧其實都係向好嘅。咁如果大勢向好嘅時候咧，對我哋炒作咧好有利啦。我哋只可以利用到一啲短期嘅波幅，高沽低揸，但係就唔好喺啲升浪同埋跌浪當中做任何 action， 就喺啲徘徊區，反反覆覆，所有指標係扁晒嘅，嗰度就揾方向，
就最有利我哋嘅。咁樣我哋講一講幾隻股票啦。頭先我哋提到有一個 list 啦，做咗出嚟。譬如661，我喺上年11月21號買啦，就1毫子鬆啲，咁而家都最高過9，咁收市就過7啦。咁當然會再震啦。下邊就909啦，7毫子買啦，咁而家最高3個7，收市啊3個3啦，232啦。咁呢啲都喺別人嘅網站都成日都講㗎啦，嗰陣時買已經，當然我買咗2日後先講啦。咁202啦，亦都係啦嚇。202係好嘅喎，但係我就遲咗一步，禮拜5升咗上去，我又唔想買啦。有時抄得多嘅嘢咧，又唔係日日都睇得翻。嗱，呢啲股票啦，咁好啦，點解我要喺呢啲位買到咧？嗱，隻股票升到咁，其實我哋喺呢啲位嗰度買嘅。咁而家事後睇翻咧，就覺得好低啦。咁但係當中出現嘅時候咧，就係跌緊嘅喎。你睇唔到佢係會好轉嘅喎。呢張咧就係我個買賣單據，買咗唔係好多啫，第一注11月23號係咪？當然我而家仲係持有啦，呢隻股票，亦都一直咁樣加上去啦。嗱，呢個隻8112啦，都係買，都係8毫子，同一日買咁巧。咁呢個係我嚟嘅喎。有我名余仲文喺度。8112阿鍾明買嘅時候，我都有買。但係我已經走咗啦，因為我冇 MMC 咁高嘅 EQ， 但係我哋係用同一個方法揾出嚟。咁而呢個方法咧，我哋而家 improve 咗，成為我系統嘅一部分。咁我哋可以睇8112而家 MMC 口袋裏邊有幾多錢？3蚊啦。喺呢個位度買，但係喺呢度買咧，你見到有啲人成日話假嘅呢隻嘢，買賣兩閒，啲圖表全部都假咁，但係假都可以買喎。點解咧？因為莊家做嘢咧係唔會預先張揚，做條 formula 俾你話我就嚟要升，咁我哋就係睇啲盤路同埋圖形嘅特徵咧，就可以決定我哋買第一注嘅買賣策略。咁升咗上去都係睇唔到有啲咩特別嘅息號。上面 MACD 嘅指標亦都等同其